speak loud. Yo，去緊 Kmart，我想買到一個嗰個 bike carrier，綁喺架車嘅後邊一個架就可以晾我嘅 BMX 喺後邊，然後你可以揸即係去邊度去第二度咁載架 BMX 喺後邊。不過因為我其實買得好急，因為點解要咁急去買？因為聽日就去holiday， 我哋去南面落去 South 嗰邊租咗間 cottage 同另外一個 family 同 friends 跟住一齊去咁，跟住所以如果有嘅話買到嘅話，即係我衰嘅，即如果我早啲 online 訂咗就好嘛，一度都冇次冇大安旨意諗住鋪頭會買到，咁不過如果喺 online 買係平好 Q 多啲，咁跟住其實就算而家澳洲都好多都係得online store， 咁冇實體店，咁跟住所以而家嚟緊呢個搏一搏睇喺度有冇就帶唔到個 BMX 去，咁唯有睇住阿仔玩 scooter。Oh shit, actually, I'm kind of hungry. 睇埋啲嘢食先。So yeah， 睇下嗰度買到，因為分其實有幾種嘅，一種咧。一啲係要你後邊要有個拖住卡嗰個碼先至可以用，咁嗰幾架車冇，咁要買另外一個係綁住帶，咁跟住晾咗個架車尾。Anyway， 希望買唔到住咯。另外咧，我想話即係聽日去 South 嗰邊啦，但係 3 hours drive，OK，Margaret River。咁但係今日我哋睇到好多 news 就係，即係有少少似見到大陸春節假期，跟住全部人翻鄉下嗰啲咧，跟住條路塞死晒啊！有少少咁嘅問題出現，即係個個都諗住去 South 嗰邊玩嘅，地大鑊去啊！嗱，聽朝一早起程2架車，for this Easter holiday。頭先咧買咗好 Q 平嗰個$2個 pastry beef curry， 因為好肚餓。咁跟住入到呢度見到有$1個，呢個其實呢個俾我好中意食嘅deep fried 點心 ，OK， 即係點心叫做我好中意食唔中意㗎。之前讀書咧，跟住飲完酒咧，我哋就會即係一大袋 frozen， 跟住我哋煎嚟食，切開一半先，一半先係最正。不過知道聽講有啲我聽過有香港人嚟到食，跟住食頂唔順嘅話太酥。I love it, man。希望買到嗰個 Terrier。咁就可以同阿仔一齊玩。有得晒。我而家喺個商場，其實係好
我個仔個 daycare，OK，so it's good，walkable， 幾分鐘行翻過去接佢應該。Yeah。OK，結論就係買唔到嘅冇辦法帶唔到架 BMX 去同阿仔玩，that's OK，睇住佢玩 scooter， 所以我而家就行緊去接阿仔放學，咁就離開呢個商場。不過都買咗啲嘢嘅，買咗 extension 嘅電線，買咗因為個房個插頭離我書台屌 Q 遠，咁就同埋買咗蠟燭，有香味蠟燭。我唔知我幾中意，但因為我知道啲人係唔中意點蠟燭個感覺，但係我又唔知我幾中意，我幾舒服嘅點知。咁同埋有啲即係有香味咁幾好間房。又買咗個 soccer ball，仲買咗足球。我諗起咦係喎，因為我屋企其實條街嗰度有笪草地，咁我可以踢波咯，同阿仔。因為之前其實佢有 join 咗個soccer course 嘅，學咗一排嘅，即係我仲喺香港嗰時。咁但係後尾即係通常太熱嘅時間咁就停咗啦，嗰啲 course 會。咁跟住而家佢返學嘅時間夾唔啱就停咗先，因為太長時間，如果再踢波咧就好 Q 攰。咁所以可能下年再嚟再學啦。It's OK。佢都係4歲啫嚟緊都係，咁跟住，所以我可以同佢踢咁跟住，我頭先見到不如買埋咁，跟住可以帶去呢個 holiday 嗰度可以同佢玩咯嚇，同埋另外我 friend 兩個小朋友一齊嘅，因為我買咗幾樣嘢，買咗嘢食俾佢 ，Taylor 嗰啲有餅朱古力餅，雖然買唔到 bike carrier，but that's OK。唔玩住咯，因為其實本身我上個禮拜喺 skate park 落個 ram， 跟住我落得快得滯咁，跟住咧我掛住因為你下意識就唔想前面衝落去，即係個 ram 都幾斜咁，跟住我就往後邊一往後一落翻地下咧就shit 向後搭，跟住就坐落即係。屁股落地下，單隻飛咗喺前邊。咁跟住咧，通常即係你知運動呢啲咧，你搭親咧或者整親咧，咁你嗰一刻即係當然嗰一刻痛啦，起翻身，咁好似冇乜嘢嘅啫，屌隻痛下啫，咁啊繼續玩，繼續再，因為你通常因為同埋我搭完之後我要再克服翻，我要再做翻同一樣嘢。I think你覺得係 OK 嘅。跟住翻到屋企玩到好唔知半個鐘嘅，翻到屋企坐低做陣嘢書台，佢哋起身知道仆街啦 shit， 即係左腳係成幅，左邊腳係抽 Q 住咗，跟住行係趌下，所以到好 afternoon 我行路係趌下，跟住阿仔仲要我要抱咁，跟住我話我爸爸整親佢嘅媽咪抱啦咁樣。跟住我到黃昏 ，OK， 我諗唔掂，我唔可以咁樣，所以我就決定咗搽呢個，因為早前我老婆整親隻腳咧，又係佢咬出嚟，又未到咬柴，咬地咯。跟住我買咗 Deep Hit 同佢日日同佢追個 ankle 嗰位，即係 Deep Hit 其實係好 Q 好嘅，其實真係好 Q 用。跟住我諗咩唔得啦，屌我一定要追，如果唔係我知道咁樣落去，即係你冇嚟日日咁樣夾住。咁我就捽喪出個左邊
氣鼓個位，喪出，係真係原來係好有效。即就即晚，其實追咗一次即晚已經係好 Q 咗好多咯，即係唔使夾得咁，即係已經鬆咗好多。跟住連續幾日追，即係好有效原來，絕對推介呢個 deep hit。Yes, very good。我而家行緊，真係好近，直行其實你前邊已經係我仔嘅 daycare。其實俾個原定我早咗少少嚟接佢，跟住我老婆話：你做乜咁早接佢啫？早少少接佢啦，唔緊要，我想同即係玩一陣啦。And then holiday tomorrow, right? Yes。所以我覺得每個人屋企咧都應該係咪有支 deep hit 防身，即係有咩事攞出嚟捽下先咁樣。咁所以我停 Q 咗好幾日冇得玩單車。咁諗住其實隻腳七八八 OK 啦，諗住去到 holiday 嗰度可以玩，因為嗰邊都有 skate park， you know， 咁我同阿仔玩。乜嘢？而家唯有睇佢玩啦，陪佢玩。OK， 過馬路接阿仔。Peace。What's that? Chocolate. Okay. Okay, let's. 其實我買咗嘢食俾你喎。係咩嚟㗎？你想食邊樣？你想食依啲定係食爸爸嗰啲先？爸爸嗰啲都有 chocolate。我唔要嗰個。你唔要嗰個？你呢個？OK， 好啦。係巴做時間。我哋食咗一粒先啦，而家好嘛？爸爸俾一粒你食咗先。咩？爸爸而家俾一粒你食啊。咩？我行去左邊。點解咁好嘅？咁多 chocolate 係咪？我先攞到嘅。You're so strong. OK， 爸爸拉咗呢個。嗰個車係邊個㗎？開門。I think push it. Yes. 係邊個嘅車㗎？ Someone's car. 過嚟呢邊。拜拜。佢係我嘅 friend，佢冇打我呀。Yeah, good boy, right? You guys are good boy.